好，大家好。啊，今日嘅我同個大佬啲喺度傾下偈吹下水，等埋攝影師嚟嚇。咁主要咧嗰個我哋2007年頭嘅，咁8年頭嘅，啲人咧就好多有見過次啲，好多一見佢就識㗎啦。但係咧嗰個9年頭呢啲就唔識啊，就3個次啊。咁依家我哋一日傾緊就傾到啦。即係重温一下以前啲順德味道。點解味道？唔係順德味道，係新嘅我哋順德以前童年嘅啊，即係順德人啲我哋即係好多好窮噶嘛啊！因為依家話廚房啊、洗手間啊，係嘛啲嘅㗎。但係咧真正係我哋而家講下咧就講3個字，我哋嚟認真呢度啦啊！而家開始啦，我哋飲酒先哦。好。我二樓來，二樓喺度飲酒。係啊，成個月啦。個月有多啦。個幾月啦。係啊。自從開飯店啦，冇過呢度飲茶，冇過工作室。你多啲過你得㗎嘛，大佬。我哋顧得到，顧唔到呢度啊，顧得飯店啊。你4日過啲年終口中啫嘛。又係啊，我年終口中嘅。咪依家唔係啲年終口中啊，依家你自己係口中年終嘅啫。你已經屬口中年終嘅，咁做乜咧？再俾啲口中年終嚟，真係打到啲口中年終。阿親，我話俾你知啦，我哋順德有真正嘅2000計，即係句句説話你真係好撚識喎。我哋外地好多順德嘅都係慢慢過嚟學嘅啫嘛。嗱，我哋講嘅2000，講嘅講嘅下幾隻，你知咩叫下幾呢？嗱，我話你好多都唔識，包括我哋順德人9年後啲好多唔識，咩叫下幾但係呢講個下幾你話咩嚟喎？實在家家戶戶有啦。無論商品樓好，家家戶戶有㗎啦。必須配備嘅。係啊，必須配備嘅。我哋咩叫下機？你叫大佬講啊。係咯，順德大佬。下機咧，下機嚟講咧，即係廁所，如果再高級嘅咧。咩廁所啊？廚房啊，傻仔。下機冇。唔係你話8年後。下機啊，係冇錯係。冇錯。廚房辣菜啊。依家講嘅廚房。係。我哋以前講嘅下機呢，就係講嘅下機就係廚房，冇錯。係，你知啦，以前下機咧，屋企好窮噶嘛，個搭啲嘅貨櫃鏈㗎嘛，貨櫃鏈做下機㗎嘛，個喺度即係好似依家嘅。我嗱撈啲奶油咪搭啲㗎嘛。係啊，嗰個咪搭啲下機去煮飯㗎嘛。係啊。即係等佢依家嘅廣西，你哋廣西有好多地方仲有。搭嗰啲鐵棚搭嗰啲啫。我講差啲泥我起上嚟啫嘛。嗰啲依家係鐵棚嘅，以前係嗰啲嘅泥磚嘅。依家係啊，依家泥磚啊同埋鐵棚啊。新棚啊嘛。但係呢嗱佢嚟講嘅嘛，一下機呢一大個灶一大個灶呢，佢係好長下嘅，咁咪整有個灶呢攞去製煲嘅製飯嘅，係嘛？不過嚟過依家。食有意啊！因為我哋以前下機就燒火管嘅。燒火管燒蔗盒咋？係啊。差唔多。咩叫蔗盒啊？即係蔗盒。金蔗嗰啲嘅。金蔗啲盒插咗你都下。乾爽嗰啲嘅咯。喂，大佬咁試過未啊？試過到一路啊，同埋咧。你識煮飯啊？唔煮飯啊！喺下機度煮到面燶手燶嘅面污晒，煮到個面。以前我哋鬥火嘅時候，咪啲手污晒㗎。一炸煮啊，攞啲煙供上啲供到個面污晒。眼淚流啊，伸手眼淚流。嗰以前講下機咧，嗰度有一個詞啊，叫咩啊？講廁所啊，叫咩啊？屎坑嗰個。屎坑鬼啊！你屌你！屎坑關刀啊！屎坑關刀係嘛？屎坑關刀即咩意思啊？以前係有個詞㗎啦，叫做屎坑關刀，就係應用屎坑。屎坑關刀啊！仲有個叫關刀。屎坑關刀，即係乜飲得冇飲得，呢個詞應用就叫屎坑關刀啦。屎即係屎巴巴，係嘛？乜飲得冇飲得啊！我記得以前我哋啲廁所係好搞笑嘅，好鬼臭嘅唔覺得，好臭嘅。跟住你攞啲嗰啲咩？啲嗰啲竹皮啊，
啊！我哋用字客骨啫，猛屎啊！呢個竹皮好搞笑嘅。所以依家呢，我哋叫竹香。係竹香，唔係竹香，係蔗殼骨。蔗殼骨啊！即係拆啲蔗殼啲骨啊！呢叫出嚟萬事啊，乜有廁紙嘅，係咪先？而家廁紙好勁喎。我諗你哋都未經歷過啲嘅，我幫大佬都應該有經歷啊。我諗呢個你有冇經歷過先？有經歷過多啦。你呢個使乜用咁多呢個蔗殼骨啊？半條啦。以前用啲蔗殼骨戒咗個骨有損咗，係嘛？或者係啊，或者啲廁所你會用咩製造㗎？嗰個大甕姜咯。係啊，用啲大鬼甕姜，喺把嗰上面做裏面板。咁包佢。係啊。包到我屙佢啦先。甚至以前我哋順德人即係窮啊嘛，啲人係。百分之都冇嘅。即係擺一淋乜先攞好計。不過啲飯啊，好重視㗎嘛，攞嚟烘菜㗎嘛。神啲熱喎。係啊。試你嘅。嗱，阿個烘過腰啦，咁咪跟住有個市場，咩叫市場啊？兩拍屎啊！呢個象徵係啲屎啊！屎殼我哋叫。你叫糞機。唔係糞機嗰啲嘅。糞機咪講。呢個竹，如果呢個竹逼嘅即係偏嘅。係我哋運啲叫市場，好啦，阿個烘啊俾腰啦，個用市場拍拍你個跟住將呢嘅烘飯烘菜，烘菜烘瓜啲嘅，喺度嚟真係唔係你啫，唔係時間慣到咩唔係啲嘢嘛。呢個地方以前呢個。即係細路仔嘅，所以冇錢賺，好開心啊！開心，文正都回嚟咪。所以冇乜錢使。生活樂無憂。幾次嘅整化糞廁啊！我哋70後嘅，以話就下經攞啲咁多食飯咯。哇！下經邊度咩叫下經喎？我就邊度有餸喎。以前我老母話：死魚下經睇啲苦啊！就下經啊！總死魚下經睇苦。咁你總結下今日嘅我哋見到講嘅嘢啊！今日總結2個詞啊，一個下經，一個屎坑，就係。所以嗰個順德嘅啲嘅以前地地道道嘅以前嘅當年嘅，即係嘅嚇，即係主要今日嘅介紹下叫下經同屎坑因為以前啊，即係依家好多人唔識噶嘛。我哋唔係話好多人唔識啊！我哋依家即係好耐時間都好多年未聽過呢2個詞啊！依家好耐未聽過啦。依家啲人有文化，問好多人。問呢又廁所，又再高級啲嘅洗手間。W 咩啊？W 咩啊？有個 WC 係嘛？即係高級啲大家叫個 WC，即係文人啲。即係佢度下經嗰個詞真係好難忘嘅。因為嗰時候真係已經煮火佢四件下經燒咩會？乜落水煮飯啊，大佬！乜嚟？我依家啲細路仔咁矜貴啊，咁高級啊！以前唔係見啲大人煲飯，自己係細路仔啊，自己又煲飯，煲下，連成個下經燒著晒。喂，仲有咁喎，下經就點知個嘢喎？你知道咩啊，大佬？下經咪練菜薑咯。菜薑嗱，呢啲叫唔係菜薑？呢個菜薑。菜薑。哇！你啊，菜薑啊！菜薑啊！即係嗱，你話呢啲人，我仲有個菜薑配皮㗎嘛？配埋皮㗎嘛？即係開個好似開個啲嘅四方嘅大啲嘅 N 仔又攞出嚟。即係喺翻個灶頭隔離嘅牽出嚟。堆柴嘅地方。以前信仰就係講到屎坑、菜薑仲有咩大佬？屎坑、菜薑。下經係嘛？嗱，依家我咧講順德話叫下經啊，係嘛？個普通話你唔知點講啊，大佬翻譯啦，普通話。沙經。個幾個詞講緊啫咧，認真啲喎。真係喎，下經沙經嗰啲屎坑。屎坑哇！呢3個字啊，真係以前好難忘啊，不過好開心啊啲童年添，嚟到位啫。
煮飯啊，乜嘢佢依家用食有意啊，乾乾淨淨咁煮啊，煮餐飯啊，黑啊黑面啊，啲條佬係炒得呢啲嚟嘅。手啊黑，面啊黑咯，反正。冇噶，嗱你用火咁煮，佢又有啲啊，佢即係啲火撲出嚟啊，啲火係啲煙嘅，有啲黑色嗰啲嘅有個膽啊個面嘅嘛，誒，啲糊嚟嚟嘅，有食咩？個煙筒啊，個煙筒塞香嗰啲煙供翻上嚟噶嘛。不過你話依家嘅，好似依家嘅電飯煲咁話啊，咁就係舊時嘅調劑，經常煲窿飯、煲三飯㗎，屌得煲到三飯啫。睇下窿啊！係啊，就咁簡單啦。以前煲飯唔俾用柴嘅，用柴好容易燶嘅。係嘛？全部用啲禾稈草或者啲咩？咁咪一樣用蔗下嘛，就冇冇咗咯。因為咁樣煲唔會啊咁容易燶啊。嗱，你真係好識煲的嘛，煲到佢就你熟啦，你又要收冇焗噶啦嘛。好啦，你煲到熟晒，先係焗個窿噶啦嘛。個水啲水有啲炭啊啲係好犀利噶嘛。好容易煲窿，每天真係。嗱，你今日嘅主要介紹就係三個字，一個菜兩，一個豉罌，一個下機。係嘛？順順地道嘅順德人嘅以前嘅一講到七靚牛啊、八靚牛都好多食㗎啦。但係你講到而家九靚牛嘅啲特別出邊外邊啲人嚟係完全唔似呢啲詞㗎。個今日嘅佢哋喺度咧，好嘛？嗰個下集再見啦。時間過得真係快。係時候講拜拜。拜拜。